觀眾朋友，我又有新聞收咁，今集第5集我哋會繼續起屋嘅。睇下啲鐵燒成點先。27個鐵，跟住仲有啲黃金封罩。你識唔識啲黃金啊？我上翻嚟先。好高啊！成5層啊！你整到。我搭上去啊！哇！呢個工程好難啊！呢個工程。做咩啊？拆翻啲泥土。樓梯啊！哦係，我去斬少少樹啊！而家整埋，而家拆屋頂咋。3條呢個。我整樓梯嚟。你冇定閂門啊？我要落去啊！唔好亂開門，唔好亂閂門。都要落去坐一陣。樓梯。我諗下去邊度打邊度？阿父仔要打。等，你擋住咗，你落嚟先。係。我整呢個屋頂嚟㗎。我咧喺度整屋頂啊！嚇？呢度3樓嚟㗎啦。嚇？呢個2樓定3樓？唔係，呢度係3樓，跟住樓下2樓，跟住呢度1樓。姐姐，由地下。喂！打我嚟救你！你打啦！你唔使整屋頂咯呢度。橫掂我都唔要屋頂。啊！邊個嚟搞啊？我嚟搞啊！你執到？我 fans 喎。唔好殺我！可唔可以俾翻把鉸我啊？俾翻我得唔得？你唔好殺！你俾翻我得唔得？俾翻你咁咩掣啊？咁蝦。咁。講笑。我殺又唔可以用你啲嘢。你唔中意屋你頂？第一隻，我唔中意屋頂。我都係。咁我揾日再講。呢度我哋3個一齊。屋頂嗰度你幫下我啊！屋頂。我啱啱跌咗落去啊！我唔要屋頂，但係啱啱跌咗落去，整緊嘅時候。而家點？喂，好暗啊！而家點算啊？我知啊，你等陣，你唔好催我去樓下攞火把。我而家上緊嚟，你等陣，你唔好啦，先咪得啦，夠兩粒吧。我再用下火石。你要去，你不如整唔整個露台？唔係啊！唔好理我。我整緊嘢，你唔好同我講嘢住咯。我知我出去先。係啊，呢個嘢咁嘅快。嗰個木頭係咩事？小心啊你小心啲啊！要上我。你整唔整露台啊？呢就係屋企大改造第4集啊，係咪啊？我想上啊！殺隻豬。打火石。上過我。跟住我就可以入地獄啦。而家
係咩事？係呢度咩事？殺隻豬先啦！哎！呢啲流蘇都好麻煩。點解豬會做咩啫？點解豬會跌粉紅色羊毛嘅？我想問。我啱殺嘅係豬嚟嘅，點解會跌粉紅色羊毛嘅？我未聽過喎。我都係第一次見咋。我玩咗咁多，我玩咗實質我哋1年 Minecraft 先睇到豬會跌粉紅色羊毛，好少有啊。哦，終於搞掂。收藏品啊！殺豬得我嚟嘅粉紅色羊毛。我玩咗已經成1年 Minecraft 先睇到隻豬竟然會跌一隻粉紅色羊毛。收咗佢先。我殺怪啦！個箱我加大少少。怪突然間怪出現啦！獅心文打虎嚟怕不是對手。好掂。打虎唔得。咁樣就起好間屋㗎，到時就起其他，到時我哋就係會起其他嘅嘢。我哋起唔起陽台？總之我哋到時就會起其他嘢。就係咁。我哋都係瞓覺。唔係，我而家落翻去先。我有瞓覺我而家落翻去先，我而家落翻去。各位。我落翻去先而家。你不如喪屍啊！放手近放手。唔會有嘢㗎。我知唔會有嘅。哇！咁弱咋？咩咁弱啊？着件皮裝嘅喪屍。邊個？